好，咁今日嘅 Alpha Children 嘅時間係由史師母負責，同埋 Alpha Junior 係由 Ada 老師。咁呢個時候呢係奉獻時刻嘅時候，咁鼓勵大家，我哋一齊去讀呢一個馬太福音7章24至到25節。黑咗 ，OK 咁我哋一齊見到熒幕，我哋一齊去讀今日嘅奉獻經文。所以凡聽見我這話就去行的，好比一個聰明人把房子蓋在磐石上，雨淋、水沖、風吹，撞着那房子，房子總不倒塌，因為根基立在磐石上。凡聽見我這話不去行的，好比一個無知的人把房子蓋在沙土上，雨淋、水沖、風吹，撞着那房子，房子就倒塌了，並且倒塌得很大。咁今日呢，即係我哋去睇呢一個耶穌俾我哋嘅一個嘅比喻啦。咁呢個比喻係講房子啊，係嘛？咁我哋喺香港人呢，就成日都會講即係好重視房子啊嘛，係咪？好即係可能有時見到面啊，你住邊啊？或者可能有時我哋對於房子呢，就未必淨係一個居住嘅地方啊，甚至可能係一個我哋能唔能夠喺生活上面好安穩啊？有啲人甚至當佢係一個身份嘅象徵，話你住喺某某半山某某地方係咪？即係呢個都係會牽涉咗好多可能安全感啦，甚至日後我哋生命裏邊有時我哋會花成世人不斷去好辛勞去工作，為咗就係供一層樓啊，係咪？呢啲好房子呢一個嘅概念呢，其實都係好即係好觸動到我哋一啲我諗唔係淨係香港人，我諗全世界嘅人，即係對於有一個安居樂業嘅概念，其實都係喺當中。咁喺呢個嘅比喻裏邊呢，耶穌就提到一個聰明人係嘛？呢個聰明人呢，佢就將呢個房子呢蓋喺一個磐石上邊，亦都有一個無知嘅人呢，同樣其實佢都係蓋房子，但係佢選擇將嗰個房子蓋咗喺沙土上邊。當風雨嚟到嘅時候，當初佢哋一直咧去投資啦、投放啦，甚至建立嘅嘢呢，因着佢當初嘅選擇呢，去到一個結局嘅時候呢，係有一個好唔同嘅一個嘅結局出現。尤其是面對一個生命裏邊，或者喺呢一個雨淋風吹嘅一個嘅狀況裏邊呢，佢哋嘅房子一個就仍然冇建立穩定嘅，另一個就係倒塌咗，係甚至係倒塌得很大。即係呢個都幾睇呢段經文都幾觸動自己，就係其實有時我哋一生人去投放咗好多嘅時間啦，或者金錢啦，去一個嘅位置裏邊，但係當面對衝擊嘅時候，我哋能唔能夠站立得穩呢？係我哋嗰個所建立嘅建造嘅係咪真係建立一個永不動搖嘅一個磐石裏邊呢？咁所以我哋今日係面對呢個世界，尤其是我哋去講奉獻啦，係啦，即係我哋去講即係而家經濟嗰個嘅狀況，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雨淋風吹同埋水沖嘅一個情況係嘛？即係可能經濟唔穩定啊，樓市又上落啊，股市又上落啊，係咪？工作可能又面對好多唔同嘅壓力啦，經濟啊、物價上邊都好多唔同嘅上漲嘅一啲嘅狀況嘅時候，究竟我哋對於金錢，我哋對於我哋嘅財政上邊，我哋究竟嗰個嘅建立建造擺喺乜嘢嘅位置裏邊呢？咁每一個星期我哋即係都去分享一個奉獻嘅信息，其實去讓我哋都好好去提醒啦，或者去讓我哋知道金錢對於我哋嚟講係點樣可以係擺喺一個神嘅國度裏邊，擺喺神嘅家裏邊，擺喺我哋信實嘅主嘅裏邊，我哋可以去經歷到喺生命裏邊嗰個嘅不動搖嗰個嘅信心呢。尤其是面對一個衝擊呢，我哋都會好多憂慮嘅，係嘛？可能會有好多即係將個位置擺錯咗嘅時候呢，可能都會有好多嘅生命裏邊好多嘅動搖喺當中。咁但係聖經裏邊去講，我哋去聽好多奉獻時刻嘅經文都會講，我哋11奉獻呢，其實係神俾一個機會我哋去學習時常去敬畏我哋嘅神。咁所以都鼓勵大家，我哋將我哋嘅生命，或者我哋將我哋嘅價值觀，尤其是對於金錢嘅部分裏邊，今日呢段嘅經文正正話俾我哋聽，我哋係咪投放喺神
立根於喺神嘅磐石嘅裏邊呢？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咯。咁所以縱然有風吹有衝擊撞到嚟我哋嘅時候，我哋仍然站立得穩，係因為我哋嘅生命最終我哋仍然喺呢個磐石上邊不斷去建造，喺神裏邊才是真正嘅一個生命嘅保障。我哋不如一齊為奉獻去禱告。主耶穌啊，多謝你，多謝你，真係原來我哋每一次嘅奉獻，我哋都係選擇去相信主，你就係我哋人生裏邊最大嘅根基。讓我哋投放嘅金錢，我哋係真係擺放喺神你嘅國度嘅時候，我哋去選擇成為好似頭先你聖經裏邊去講，我哋選擇成為一個聰明人，成為一個願意去敬畏耶和華，讓神你成為我哋真正保障嘅一個嘅生命。主啊，願你去保守我哋，可能世俗裏邊有好多唔同嘅衝擊，但係主讓我哋喺呢啲環境裏邊唔會失去信心，而係我哋仍然去堅立喺神你嘅磐石嘅當中。求你繼續去帶領我哋，去祝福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去甘心樂意嘅奉獻，讓你俾我哋有從你而嚟嘅智慧，擺喺你嘅天國嘅裏邊，讓神你去運用呢啲金錢嘅時候，係能夠成為你國度嘅見證。主啊，多謝你，願榮耀歸俾你。我哋同心禱告，係奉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我哋一齊講 Amen。咁鼓勵大家，我哋奉獻嘅方法呢係有4種嘅喎。咁你可以用轉數快啦，直接轉帳。咁記住係我哋去我哋嘅工商銀行嘅戶口啦，或者你用支票嘅形式呢，咁你可以喺支票抬頭去寫愛群職場教會有限公司，或者可以嚟到我哋教會嘅當中喺後邊嘅奉獻箱可以投放你嘅奉獻。咁記住，如果你去即係將你係透過轉數快啦，或者轉帳嘅形式呢，你可以將你嘅收據啦去影低，然後 WhatsApp 翻去69326034。咁我哋年度會有個退稅嘅一個嘅收據俾翻大家。咁祝福大家。咁呢個時候交時間俾Elton牧師為我哋去證道。好，跟住。